今次呢間酒店咧喺東莞嘅，咁一入嚟咧就係洗手間，然後咧好得意喎，個沖涼房係咁樣嘅，即係你可以拉埋，係咁樣嘅。咁呢邊又係啦，拉埋。OK， 然後咧，然後咧就有個書櫃，唔係書櫃。咦，我又可以介紹下啲洗手間嘅嘢，其實。洗手間咧就有呢個啦，沖涼，呢個係咩啊？lotion 啊，檀香系列喎，護髮素。玩嘢啊你！我個朋友喺度玩嘢，點算好？咁呢個就係睡房嚟嘅，唔錯啊！真係我哋今次參加嘅團係50蚊一日，2日1夜。咁呢度就有基本嘢啦。係啦，仲有個雪櫃添啦，冇嘢嘅，即係咧冇 mini bar 嘅 ，OK， 你唔使俾錢咯，係咪？因為冇 mini bar， 咦？點解有個電話收埋喺呢度咁得意咧？好啦，然後咧，呢邊咧就係 coffee bar， 係啦，咁呢度咧打開，咦？有啲 cushion 喺度咁得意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得俾你飲茶啦，然後有綠茶，有咖啡，3合1嘅咖啡。OK， 然之後咧，開下呢度先，開下呢度睇下有啲乜嘢先。咦？哎呀，開唔到嘢點解？奇怪，咁樣開。係啦，咁我哋又有啲行李喺度啊，有拖鞋。掛衫啦，有得掛衫啦。咁呢度咧都有啲，應該係浴巾，唔係浴巾啊，嗰啲叫咩？浴袍。咁係啦。咁我哋其實今日咧都係留一晚嘅啫，所以都唔會用到呢啲櫃。咁聽日咧有個展銷會啊，咁佢呢度有個 shopping bag 喎，啱晒。聽日聽講好多嘢收翻嚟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咁啊，係啦，介紹咁多啦。有2張單人床。咁其實佢呢個咧望落去好香豔啊，嗰個 shower room， 但係唔驚嘅。因為呢度咧有個窗簾啊，其實佢可以咁樣封埋去嘅。係啦，咁樣嘅，原來可以，咁都幾特別，都冇見過係咁樣嘅，係啦。